冇一啲面相咧，係一睇就知道佢個人好專一，或者係會好容易出軌嘅。專一咧，當然啦係整體嚟睇嘅。我望到你哋咧，就覺得你哋唔會長久嘅。其實呢樣嘢咧，你一望去咩叫貌若神離啊？如果胡亂叫你戴嘅話咧，其實即係等於叫你胡亂食嘅一樣。去到個靚咧，本來好拉利，去到哇點樣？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戀咁拖，亂咁嚟，戀愛就係咁樣嚟。我係 Kiko，我係黃老師。係啊，今日咧好有幸咁樣請到黃老師上嚟我嘅 podcast 啦。咁咧其實黃老師咧就係聽聞你研究咗呢個面相好耐噶咯，係咪？嗱，就其實實質嚟講就20幾年到啦。哇！咁就個來源係點，或者自我介紹啊？係啊，可以啊。咁我本身咧就喺80年代頭咧，嗰陣時非常年輕啦，咁就開始23歲就創業啦。咁我喺創業期間咧，因為即係始終係叫孤軍作戰。咁好多時咧就人世間都會有好多問題啊！當你做生意，好多十字路口。係咁好多時我都會走去求神問卜。咁但係次次咧都係俾人點到一鋪一碌，先至翻嚟嘅。咁即係次次都係輸到即係手損腳損。咁甚至乎有一次，咁我有個老友啊同我講：喂，阿黃老師，我識得個上司好勁嘅。咁我話好啊，介紹嚟我認識下咁樣。咁啊，好啦，去見佢嘅時候，佢望到我嗰陣時，我先得個23、24歲嘅啫。佢見到我就擰頭啦，唉，睇都冇，即係睇都冇用噶啦，咁樣。哇！咁吓我師傅有咩問題啊？咁樣，佢話你知唔知啊？你天生一副乞兒命。吓？咁我師傅有冇睇清楚啊？係咯。吓，我好驚，你有冇睇漏眼啊？冇走眼。你點做都係乞兒一個，冇嘥時間。咁其實呢句說話我聽完咗之後咧，烙印在腦海之中。咁我當時就繼續經營啦，但係即係個心入邊你真係戰戰兢兢。係。咁但係當我做多幾年之後咧，又唔係，越做越好。即係我信心就翻嚟啦。咁同埋咧，我整個即係點講咧？我以一個營業又好做生意嘅人都好啦。其實我唔敢話閱人無數嚇，咁但係咧經歷咗咁多年咧，睇嘅人都唔少。咁但係原來係真係知己知彼咧，就唔可以話百戰百勝，但係你起碼唔會吃虧。咁仲有一個問題咧，就睇上嗰度好嘅地方就係話，譬如我望你。我唔需要得到你嘅時辰八字，我就已經係心中有數啦。冇錯，頭先已經俾你即係當講笑啊，因為唔好介意啊，即係兩句啦。你睇嘢都係小心眼嘅，面帶方形嘅咧就係比較固執嘅，明唔明啊？咁啊，打個煲頭先。咁啊，純型咧就比較熱情嘅，即係嗱，熱情嘅定義就係話唔識你嘅時候咧。你就好酷嘅，但係玩咗幾次之後，即係大家相交幾次啦，哇，好玩得你好開心啊！咁呢度從何而嚟咧？就係話所以我都話我唔需要問你，我都約計知道你係一個點嘅人，你係一個點嘅人，就係咁樣啦。係我點解就想請黃老師今日上嚟呢集咧？因為咧我係做 dating 公司嘅嘛，係啦。咁所以好多時候咧，啲客咧其實都會有一個諗法，就係哇，可唔可以一眼就望到嗰個人，究竟佢係一個點樣嘅人咧？咁可能咧面上嚟講咧，就可能都可以去做到呢一件事啦。咁喺我哋開始講呢個面相嘅主題之前咧，我想進入我哋嘅廣告時間，就係一個筍盤介紹嘅。咁啊，順便咧都可以咧叫黃老師評論一下呢位
男會員係啦，呢個筍盤，咁佢係咧35歲啦，一個中學嘅老師嚟嘅，咁佢身高都高嘅，177 cm，咁佢之前就喺外國留學翻嚟啦，然之後咧而家咧就即係做一個教師嘅工作啦，平時咧就中意都做運動嘅，打羽毛球啊、golf 啊、網球啊、滑雪啊為主嘅。咁如果咧有興趣認識呢位男會員嘅話咧，都歡迎可以 IGDM 我哋啲 updatehk 或者係 WhatsApp 我哋90876118。咁喺呢個時候啦，就等我俾黃老師望一望佢嘅面上，你覺得佢點樣？嗱，純粹咁啊，第一眼望落去啦，佢都係一個筍盤嚟嘅。問題咧就係話，嗱，其實佢有雙重性格嘅。第一，佢表面咧就好內斂，係唔多中意表達自己嘅。係，但 once 佢揀定咗個路向，非常積極嘅。即係所以問題嚟講咧，就係而以佢咁嘅年紀嚟講咧，我哋叫輸人唔輸陣。係，佢做嘢表面係非常穩陣嘅。係，但係等於頭先所講咧，當佢睇啱嗱，當講笑啦，睇啱呢位未來係女孩子啦，佢會好動心思啊，或者會一個比較好嘅策劃，然之後咧就全力以赴做到最好，就係咁嘅意思。好似感覺都真係幾筍盤喎，唔錯㗎，唔錯。OK。咁我想問，其實面相係咪真係可以好快速咁樣知道一個人嘅性格，或者佢嘅運勢咧？直頭嗱，其實咁講，我哋學呢樣嘢相不能夠獨論嘅。即係嗱，如果即時好望咧，就要可以咁講，就係話我約計估計你今年貴庚。係，就去睇你流年嘅部位，係，再加上你當時嘅氣息，去即係斷你嗰個運程係點樣，係啦，情況就係咁。咁其實就係會唔會話化咗妝咧，就唔係好睇到嘅咧？絕對睇唔到。哦，絕對睇唔到。唔係睇唔到嘅原因咧，因為咧直言啦，氣息大過天。其實咧，我哋所有嘅部位咧，就係只係佔30% 嘅啫，即係譬如個鼻偏眉咁，咁但係當你個流年嘅氣息或者你今日嘅氣息，其實嗰個佔嘅比率相當高嘅。咁所以咧就係話你我突然間問，喂，我27歲女啦，我而家應該個運點樣啊？咁其實係咪睇到都可以睇到，但係就只能夠睇3個月。係之內，因為個氣息其實喺每一個時間入邊咧，都不停喺度變緊嘅。係吓，咁所以你話粗略係可以嘅，就係咁樣。即係反而氣息咧係比五官更加重要嘅。氣息係絕對比五官，即係我哋所謂精神氣啊嘛。係就絕對比五官，五官係一個配置。咁而當你行到某個時間嘅時候咧，哇，佢個鼻好大咁樣。冇用㗎喎，原來佢鼻太大喎。咁其實就要我哋頭先我再強調相唔能夠獨論嘅原因，就係話要夾埋好多個部分去睇先可以知道嘅，就係咁樣。咁好似其實咧，譬如話有啲人就成日都會講啦，即係睇你個鼻哥窿係咪如果外露嘅，係啦就漏財啊呢個人，跟住或者個耳仔咧就嗰個耳珠唔夠厚又冇福氣，即係其實呢一啲嘢係咪都係可以即係判斷得到嘅咧？嗱，純粹就咁講，譬如你耳仔特別細，係咁你只能夠係話你個童年嘅時候咧，係1至14歲啦，家境係比較差，身體係比較弱，你自己個人嘅運氣亦都係比較弱嘅。咁但係咧就我哋睇上嚟講咧，最後嘅人生行到70、80歲後或者更大年紀嘅時候咧，就會睇翻去翻耳嘅部分。咁所以咧就但係當你去到某個年紀嘅時候咧，你隻耳仔都會有成長嘅，都會有轉變，會有轉變嘅，即係個顏色啊，或者你嘅耳珠嘅可能已經做咗好多好事啊，豐隆咗好多啊，等等啊，係嘛？咁所以咧就係話有冇影響咧？咁你話初頭就係判斷你14歲之前係。咁頭先你講完耳仔，跟住就話仲有邊個？鼻哥窿漏財。嗱，鼻哥窿咧，嗱純粹咧，鼻哥窿兩側呢個位咧，我哋叫做係
即係藏財之位嚇。咁咧呢個兩個藏財之位咧，就係話正常一般啲人咧都係揾正財嘅。咁揾橫財嘅人點樣咧？就鼻翼張橫嘅，比較橫路，咁而且有啲少少翹，而係夠厚嘅。咁呢班即係呢類嘅人就係財來財去都係，但係佢揾大錢，但係亦都使得去，使得多。咁係啦，揾即係橫財錢咧，個鼻翼一定要夠大。咁同埋咧，就算有窿咧，都唔怕，因為有來有去，有來有往，就係咁嘅意思。OK，明白。咁黃老師啊，其實咧有好多時候咧，啲人都係會睇一個人都會講話你個桃花眼啊，桃花乜乜啊。其實咧桃花旺嘅人咧，面上嚟講咧係有冇特徵嘅咧？嗱，其實桃花咧都普遍啲人認同咧就話隻眼水汪汪，咁啊隻眼識笑，咁啊有除咗桃花眼之餘咧，亦都有桃花紋噶噃，咁啊由眼肚嗰邊伸出嚟嘅，呢啲由眼肚走出嚟先正式嘅桃花紋嚟嘅，咁亦都有桃花嘅面喎，即係面尖尖。即係由上至下面尖尖，亦都有桃花嘴喎，咁其實桃花都仲有一個桃花眼神都非常厲害喎嚇，咁其實你頭先講桃花，好多人淨係話有桃花眼喎咁樣，其實桃花係來自你自己一種魅力嚟嘅，你明啊？除咗眼之餘，其實好多地方都可以發揮到嘅，你嘅舉止啊，你嘅談吐啊，等於頭先我講話個面型啊，你個嘴型啊，都可以好吸引嘅，就係咁。咁但係有冇話一啲係特別嘅睇法，就係可能你有呢個桃花嘴或者桃花鼻，你就係正桃花，或者係爛桃花？因為其實有好多人都成日都係渣男磁石啊，係咁遇到啲衰嘅人啊。其實喺上學上面有冇得睇得出咧？咁我諗佢具備咗就係第一佢自己隻眼都唔係好正啦，即係唔好介意啊，即係逢親有一啲特別嘅氣味嘅女性，就自然會吸引特別嘅男性埋嚟噶啦。咁佢隻眼神已經不正啦，加上佢有頭先我所講人都會有啲叫桃花脈嘅，佢就其實呢個就係內在嘅氣場啦，去吸引你埋嚟嘅，即係情況就係咁樣咯。咁所以修正咗自己啦，首先修正咗自己先啦。即係其實相由心生咯，你咁樣講係嘛？當然啦。絕對，加上你嘅打扮啦，你嘅所謂有時個媚態啦，咁我自己曾經見過一個咧，哇，個女士咧，講得俗啲，講得難聽叫真係好姣嘅，咁但係咧，佢一結咗婚之後咧，1年之後咧，完全判若兩人，好似真係我哋所謂叫埋街飲井水，完全由一個好城市嘅 ladies 變咗個村姑咁嘅感覺，即係呢個係我自己目睹嘅。咁所以你話係佢個人收斂嘅啫。如果佢個人收斂嘅話，我睇唔到會有人可以埋到嚟咯。就係咁啦。即係其實都係你自己控制。冇錯，呢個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要素。咁有冇話即係啲人睇咧，又會睇你個夫妻宮啦，咩飽唔飽滿啦？咁其實咧，究竟夫妻宮係咪就係呢個太陽穴呢個位置咧？夫妻宮如果即係比較容易大家即係體會到咧，就係眼角啊，眼尖，180度向外伸延。咁呢個咧就係夫妻宮嚟嘅。係啦。咁好多時點解有啲雜紋係去對正嘅夫妻宮咧？即係證明喺某一個時間入邊嚟講咧，夫妻啦係會多拗撬啦，或者甚至乎嚴重嘅都有機會離異嘅咁嘅情況。即係如果係有啲紋生長咗喺呢個夫妻宮，直情喺夫妻宮直接180度直插呢一個夫妻宮，咁當然未必一定係應夫妻，亦都應當年可能即係工作非常辛勞啊，非常辛苦啊。咁係咪冇得避咧？咁第一就譬如夫妻就盡量譬如一個喺香港做嘢，一個喺大陸做嘢，咁即係最少離多啦。咁即係另外一種就係話個工作當時可能會
極度比較困難啲嘅。不過唔緊要，係2年期間嘅啫，就會過去噶啦，就係咁。即係時間唔係好長。係啦，因為嗰個夫親宮對住嗰個位咧係39、40嗰2年，即係微微啊，微微呢兩個位，所以過咗39、40咧就可以平安度過。咁所以咧就略為忍讓啦。咁我覺得就 OK 嘅，就係咁。咁有冇一啲面相咧，係一睇就知道佢個人好專一，或者係會好容易出軌嘅？你話專一咧，就呢樣嘢就嗱，咁當然啦，係整體嚟睇嘅，係啦，冇錯。同埋睇佢個神態，係咪比較淡定啊？講嘢係咪比較正路啊？咁其實睇一個相唔係3言2語可以講到嘅。係。咁但係你話佢係咪渣男嘅話，你想問係咪渣男？係啊。咁嗱，咁樣講法，如果你話佢純粹係渣男咧？咁第一佢必須要具備桃花先可以做渣男啦，咁有桃花啦。咁但係咧就通常咧，你會見到啲人係嘴歪嘅，即係尤其是佢講嘢嘴特別歪嘅時候咧，就口不對心。係咁嗱，佢有桃花眼咯，又口不對心咯，咁再加埋咩？一樣嘢咧，我就覺得佢係渣男嘅原因，因為打女人。係咁咧就通常咧就係話拳插天倉，即係話你兩個拳橫路向上向橫生。咁呢啲人咧就比較暴力嘅，即係譬如葉繼歡啊，即係當年嘅，即係假設啊，舉個例子。呢個拳好出嘅，好硬嘅，而係橫生嘅，即係話佢同你好嘅時候。咪非常好咯，但係佢冇真心一句說話，因為歪嘴噶嘛，永遠都係佢知你唔知，但係佢一唔高興嘅上嚟嘅時候咧，佢喐手喐腳噶啦喎，咁呢啲係咪叫渣男咧？就係咁啦。咁如果一個女仔其實都想咧，即係可以結婚啦、嫁得出啦，咁或者一個男仔都想揾到一個好老婆，其實咧好多時候即係而家啲人都會可能去做啲微整形啊，或者甚至乎整形啊。究竟整形、微整形、化妝呢啲係可唔可以改運嘅？嗱，其實純粹咧，以我個人嘅經驗咧，就嗱，你如果化個靚妝，着套靚衫，咁個人都自信啲啊。不過呢個係第一二次嘅吸引力嘅啫。係。咁再繼續落去嘅話咧，其實好多時點解會有八字啊，有紫微斗數啊？其實命中係確實有數嘅。無論你有好多嗱，即係當客觀咁講，有啲女仔真係好靚嘅，但係佢真係孤獨終身嘅喎。係咯，點解咧？就係話，以我哋即係有少少閲歷嘅人就會感覺就係話，喂，咁靚埋去真係嘥錢嘅啫喎。仲有一個問題，佢一定唔會揀我啦咁樣。其實個個都咁諗。就冇人埋身啦。冇人埋身啦，反而普普通通，哇！即係化下妝，着件衫，即係靚靚地咁。哇！嗰啲男人為冇得頂啊呢件咁。所以好多時我會見到啲好靚嘅女人咧，隔離嗰啲男人咧係好醜樣嘅。點解咧？因為醜樣無論你追靚嘅同埋唔靚嘅機會都唔高噶嘛。係。咁所以咧，橫掂都係啊。我去件正啲嘅，搏老命喎。明唔明啊？就係咁啦。佢投資得好好喎。係啦，冇錯。所以你就話。以我哋男士身份咧，唔好理佢靚定唔靚，去咗馬先。如果啱啊，強調如果啱。OK。咁好似女仔咧，點樣去睇一個男仔咧？如果個男仔可能換咗一身西裝、官仔骨骨咁樣，其實係咪都會有轉變咧？其實我覺得呢個純粹係外觀咧，無論男與女咧，係只能給佢即係俾到佢啊。即係一個段落嘅自信嘅啫，係咁，但係實質對於佢往後點樣係去部署啊，點樣係去大家行埋落去咧，其實都幫助係唔會好大，因為印象分就只係初頭嘅啫嘛。好啦，印象之後咁個女仔又好，男仔都好。都會察覺到啊，原來呢個女仔好中意講粗口嘅喎。咁咁又察覺到女仔察覺個男人咧就好食懶飛喎。咁所以都係一個片刻嘅啫。我覺得係初頭有幫助，但係往後其實對呢件事係冇一個好大嘅即係終結嘅美好嘅完結咯。咁如果係真係喺呢個擇偶上面啦，或者我哋兩性嗰係可能咧我啲客過嚟玩 dating 活動咁樣，或者識人，其實有冇辦法可以好快咁樣，可能就可以判斷得到呢個人係咪一個好人，或者一個老實人，可以值得交往嘅人咧？係啊，或者會唔會有啲位咧，其實係
呢個人見到佢有一個咁樣嘅特徵，就即刻 red flag 㗎啦，唔得㗎啦，呢個人唔好識佢啊，可能佢係唔穩陣，係壞人嚟嘅。咁你首先講啦，講壞人先啦。好啊。咁啊，壞人嚟講咧，就正常係心思係比較多嘅。係。咁你會要好留意佢嘅眼神，因為通常比較鬼鼠嘅，同埋唔係好靜嘅。咁同埋我都話講過啦，歪嘴嘅人咧就口是心非嘅。咁所以咧就歪嘴同埋個眼神不正嘅男人咧，我就覺得會篩咗佢先。係啦，唔好同呢啲走埋一齊啦。咁如果你話正唔正派嘅話咧，其實問題就係喺一剎那嚟講，你只能夠見佢嘅舉止溫文，眼神係比較淡定嘅，同埋眼珠同埋眼白係黑白分明嘅，即係證明呢個人嘅思慮係清晰嘅，唔會混濁嘅，可以交得過嘅，就係咁，係。好似即係黃老師咁樣啦，你其實都做咗生意好多年，係啊，冇錯。咁你都閱人無數，其實都有好多生意上嘅 partner 合作夥伴或者係朋友。其實因為做生意，其實我哋好怕都會就係好似你咁講，一仆一碌損手爛腳噶嘛。有冇一啲人其實係可以見到喺錢財上面咧有可能會損失咧？因為其實我前排咧都有聽我一個客講啊，咁佢自己都好耐冇拍拖啦，咁佢最後就中咗嗰啲網上情緣騙案，就俾人呃錢啊，係啊，咁最後都呃咗一筆即係都唔少嘅錢嘅。咁其實喺呢啲錢財上面有冇啲位又可能可以睇得出，可以避免得到？你意思係避免同佢合作㗎定咩先？或者係有冇可能呢個人係傷害咗我嘅財咧？有可能。嗱，即係我只能夠咁樣講啦，即係逢親男或者女咧，我哋話有一個叫破拳紋，係破拳紋嘅意思咧，即係話喺呢個拳嘅位置咧，有條線咧，即係將呢個拳斬開兩橛嘅，即係當然我明嘅，笑起身呢度會有係啦，我誇張啲就叫斬開兩橛，呢個我哋叫破拳紋。係咁言下之意，即係話佢只能夠自己獨自去經營嘅啫。如果揾任何人一齊同佢參與嘅話，最後一係就俾人食咗，一係就俾人幹掉。即係你明唔明嘅意思啊？明白。因為拳話明係拳位破咗，即係話你嘅權力遭受破壞，係咁，所以咧就如果喺一個叫做合謀一齊做嘢嘅話咧，如果有破拳紋嘅人咧，就當然你同佢合作嘅，你有着數，但係我哋唔係即係我哋導人唔係導人一個唔好嘅睇法，但係有破拳紋嘅人必須要自己獨自去經營咧，我覺得就會比較穩陣啲啦，因為佢係中意獨斷獨行啊嘛，係就係咁嘅意思。即係反而可能如果嗰個人本身自己係有呢個破拳紋，就唔好同人哋合作啦，自己就會好啲啦。冇錯。咁如果係另一半咧，同埋而家有好多時候咧，啲好多兩公婆好興夫妻檔做嘢㗎，咁點算啊？如果係啲問題？其實你話夫妻兩人合作咧，其實真係呢個我只能咁講啦。譬如話，我木型面，我長型嘅，我太太土型面嘅，木克土為我財咯，吓咁啊調翻轉頭，呢個世界咧就梗係一個凹就配一個凸嘅，一個心急嘅即係或者配一個咧係比較懶洋洋嘅，一個冇乜大志嘅就配一個衝鋒陷陣嘅，咁我就覺得咧係會兩個人走埋機會會好過話兩個都衝鋒陷陣，兩個都懶洋洋，兩個都係即係即係點講啊？講嘢好鋒利嘅。其實兩個走埋一齊，同樣咁嘅格局咧，係好難。無論你拍拖好，自己做生意都好，其實就係好難嘅。梗係一粒就配一凸，咁呢個係。咁當然唔好太過分啦，一個太凹，一個太凸，咁梗係唔得啦嚇。喺正常就應該係咁樣配合嘅，咁先至即係等於老公係負責出嚟做生意，太太係負責做會計。咁我覺得呢個先至係比較合理嘅情況咯。但係如果唔係咁樣嘅情況，係咪都唔建議佢哋夫妻檔可能一齊合作做生意咧？其實會嘅，因為日頭嘅工作。好容易帶翻去夜晚，仲喺枕邊度喺度過緊你狀。你今日點解做成咁啊？點解做得唔好啊？你可唔可以做得更好啊？你明唔明啊？明啊。因為
唔好介意啊，女士們比較上心嘅，係啊，即係佢好多樣都睇，又話我唔係，因為有好多係鄧老公可以做得好啲，同埋係比較小心眼，覺得即係如果我老公咁做咧，我老公可以揾多啲。咁但係喺男人立場上，搞掂咪算咯，即係大家即係你有得揾，我有得揾，即係大家開開心心。但係女人就唔係，即係我唔係針對啊，冇誤會啊，係嗰個性格。即係女人多數咧就係比較睇嘢細緻啲、細心啲。男人咧就比較粗獷啲，比較大路啲。咁啊，所以你話係咪好咧？咁呢個就見仁見智啦，就係咁講。係。老實講，黃老師，你有冇真係遇過一啲情侶啦？你覺得我望到你哋咧，就覺得你哋唔會長久嘅。其實呢樣嘢咧。其實你咁樣講咧，我覺得咧，我只能夠咁答你。你一望去，咩叫貌若神離啊？即係話你而家企埋兩個企埋，你又唔望我，又唔望你，即係你身體語言你又唔睬我，又唔睬你，咁你點會行得埋啊？即係佢話，喂，我兩個拍咗15年個，我哪怕你拍咗15年啦，即係話你哋兩個，即係你其實大家你見到有個默契咁，一個眼神或者個動作，對方都已經知道。我想點，我想點，但係咩叫貌若神離啊？即係你又唔想望我，我又唔想望你。咁同埋即係大家個肢體各方面嘅行為都一啲都唔合拍嘅。咁你係咪一定拜拜啦？唔使講啦。咁但係呢啲你會唔會講出嚟俾佢哋聽咧？就唔會嘅係嘛？咁我只能夠咁講啦，大家雙方努力啦。單向係解決唔到問題嘅，咁啊多啲了解啦。即係我成日覺得就係。水可載舟，亦可覆舟。點解咁講咧？其實就係你點樣講，人哋個即係等於應該咁講個諗法。我覺得呢個唔係苦難，我覺得呢個係磨練嚟㗎。咁就咪磨練咯。但係我覺得呢個係苦難，咁呢個咪就係苦難咯。當你嘅心係點樣即係既定嗰件事，確實嘅，即係你覺得呢個真係苦差。但係如果第二個人睇唔係啊，幾好啊！我覺得我又上咗一堂啦。即係心態不同，收穫就唔同。你明唔明我意思？我明啊，就係咁嘅意思咯。係啊，因為好多時候咧，之前都有啲客。或者啲朋友都有講啦，我有遇過呢個渣男啊，真係好慘啊！點解我會遇到一個咁樣嘅人啊？類似一啲咁樣嘅講法，但係其實好多時候係反而係轉換另一個諗法，就係可能呢個人係教識咗你啲嘢。雖然佢可能俾咗一啲唔係咁好嘅感受或者經歷你，但係佢令到你學識咗一啲嘢。其實係咪對自己個運勢同對自己都有幫助？其實呢個係性格嘅使然嚟嘅。其實好多女人都知邊啲係渣男，邊啲不是渣男。只不過就係我覺得佢就我覺得我唔會上癮嘅，我走得甩嘅，我唔會俾佢搞掂嘅。點知就係搞下搞就俾佢搞掂咗。其實冇乜可能，即係渣男你行冇幾耐，你就會見到佢暴露咗佢個真實嘅面貌噶啦嘛。其實女人係好細心。係，其實女人係知道，但係只係你都係俾呢樣嘢吸引咗佢。係啦，同埋覺得 kill time 唔緊要啦，我等到個真係正嘅筍嘅，我先飛佢啦。點知你都未飛人嘅時候，就俾人搞到你七零八落啦。咁所以我係啦，所以我覺得就呢個世界總係雙向嘅，就係咁樣。咁如果而家有啲聽眾啦，都真係佢單身緊嘅，佢咧想去就係去識新嘅朋友啦，或者去揾另一半啦，你有冇啲乜嘢可能喺妝容啊、外在啊，或者係嘅一啲 tips 可以增加佢嘅姻緣運咧？嗱，即係如果係咁短暫嘅時間啦，即係譬如我聽日有個 date 咋，我今晚只能夠早啲瞓。養足精神，咁起碼你眼神銳利啲啊，反應快啲啊，唔好成碌番薯咁，即係去到嘅時候連拎凳都未曉拎，你明啊？咁就即係言下之意就係衣着都係一個好重要啦，即係好老實，唔通你即係仲踢對拖鞋，整條短褲，整件爛鬼 T 恤就去相睇咁樣，咁我覺得即係好似咁講啦，就係衣着
都非常要自己配合啦，配合你自己 style 啦，能夠早啲係休息，能夠養精蓄銳啦咁。因為本身我估計好多人都話，我會唔會戴某啲嘅手鏈啊、吉祥物啊等等等。其實咧呢一樣嘢就真係要睇你嘅五行嘅八字，先至知道你係缺木嘅，你係缺金嘅，你係缺乜嘢嘅。如果胡亂叫你戴嘅話咧，其實即係等於叫你胡亂食嘅一樣，本來都唔使死嘅，去到個靚咧本來好拉利，去到哇點樣哇金光閃閃啊呢個歌咁，明唔明啊？明。所以咧就唔可以亂咁去配置，反而叫養精蓄銳，執正啲個精神氣朗，即係神清氣朗。咁我覺得咧就去處理，我諗會即係起碼俾到一個好印象你咁樣啦。我發現今日同黃老師你傾咧，氣息即係教識咗我咧，真係氣息係比真實嗰個面相係嗰五官生成點係重要好多。我記得一開頭我哋 off mic 嘅時候咧，你有問過我一個問題啦，究竟你係揀呢個十足一清定係十清一濁啦？係啦，冇錯。咁我聽完你一集之後，我發現其實係應該係十濁一清喎，因為清嗰個位係你個精神、你個氣息係好清晰、好清澈嘅感覺，係嘛？嗱，其實咧就如果你早啲入我哋呢個行業咧，你已經成為即係大師啊！大師啊 ！Oh my god！其實咧就學乜嘢咧，都係要講你自己嘅資質啦，能力同埋最緊要係興趣。係，當你有興趣嘅時候咧，就等於你做嘢一樣，你唔會怕任何嘅阻攔，你始終都會向前走。係咁啊，術數一樣。其實嚟講咧，我哋最後強調都係相不能夠獨論嘅。我唔能夠淨係睇你個鼻，唔能夠淨係睇你個眼。我係成個嚟睇嘅。你明唔明啊？明。先知道啲人成日話個鼻好大喎，咁我哋叫做孤芳獨聳。哦。咁孤芳獨聳係代表咩咧？就係話自尊心。或者個人係非常之我行我素嘅，佢唔會理會人哋嘅，咁所以話相不獨論嘅原因係咁，咁希望就呢樣嘢可以幫到各位啦。咁咧希望咧黃老師啊之後開班咧都俾我上堂咧，我都想跟你學嘢。多謝你啊！係啦，如果有興趣咧，都想了解更多嘅咧，都歡迎可以揾下黃老師嘅班嘅。咁我哋有資料嘅咧，都會放翻出嚟啦。咁今集時間就係差唔多啦。多謝黃老師你今日過嚟。多謝你嘅熱情嘅邀待。多謝晒，多謝晒你，多謝晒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